上一條片呢，呢隻錶就出現過噶啦，不過上次我主要就講物料，咁就冇好集中咁樣去介紹呢隻錶啊。咁所以今次就專登拍多一條片，咁就補充翻一啲上次冇講到嘅嘢。因為呢隻錶其實都有啲嘢係想講嘅。咁首先講聲唔好意思先，因為上次嗰條片呢，我就講錯咗個字啊，我就話呢隻錶呢係歐洲限量版。咁事實上咧，佢就唔係一隻有編號嘅限量版嚟嘅，但係佢係一個歐洲嘅限定版啊！即係限定版同限量版嘅分別係咩咧？限定版即係話喺一啲指定地方先至會買到嘅錶咧，就通常係稱之為限定版啦。咁 Citizen 其實就好中意做呢樣嘢嘅，你發覺嚇，即係例如有啲咩亞洲限定版啊，諸如此類。咁呢隻咧就係歐洲先至揾到嘅。如果你上佢 Citizen 嘅官網咧，你要上去佢嘅歐洲官網，即係 Citizen 嘅 .eu， 咁你先至會揾到呢隻錶嘅資料嘅。咁我上過去揾 .hk 或者 .com 咧，其實都係冇呢隻錶嘅資料嘅。咁呢隻錶咧，其實就有兩種色嘅，就有我手上嘅呢隻綠面啦，同埋另外一隻就係藍圈藍面啊。咁基本上就係呢兩隻色嘅啫。咁其實兩隻色咧，其實我就中意黑色嘅，我講過啦，但係就佢冇出得黑色，咁我就姑且就試下綠色啦。呢隻係我第一隻嘅綠色錶嚟嘅，咁買咗翻嚟咧，其實有少少後悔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發覺咧，原來綠色錶咧係好難去襯衫嘅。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覺啊？咁啊，即係如果你攞佢襯衫，其實係怪怪地嘅，個感覺上就即係有時襯紅色或者襯藍色都係。唔知點解襯唔到嘅啊，咁就所以我諗我將來都未必會再考慮買綠色面嘅錶啦。咁上手就係咁樣啦嚇。咁當然佢呢隻錶同香港買到嗰隻雞泡魚，或者如果國語嘅朋友啦，台灣就叫河豚啦。咁個共通點咧，好明顯啊，就係個錶圈啦，同埋個左手的啊。咁點解我會中意想要一隻左手的咧？其實就因為其實我發覺咧，如果你即係有時同老婆出街咧，拖住隻手咧，如果拖手嗰下咧，呢度3點位粒的咧，即係拖左手啦。如果咁，其實會硬硬地嘅，我發覺，因為你隻手會咁樣咬起咗少少啊。咁所以我就想，會唔會買一隻可以舒適少少嘅錶咧，拖隻手？因為我唔想同佢講話，你拖住我隻手，但係我又覺得有啲硬，咁就不如就唔好拖得咁緊，或者唔好拖住，即係我講唔出口噶嘛。咁你買隻錶，咁左手的咪解決咗個問題咯？啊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就係 Citizen， 即係拯救咗我可以話係。咁但係咧，呢隻錶嘅機芯咧，其實就麻麻地嘅啫。坦白講，八系機芯之前都講過啦。八系機芯即係咩咧？即係 Miyota 嘅八系機芯，即係喺自動錶裏邊，你揾到目前應該係最基礎、最平價嘅機芯啦，應該係。咁八系機芯咧，有樣嘢係需要注意嘅。嗱，我扭一扭俾你睇下。咁首先佢有停秒啦，非常好啦，順時針咁扭啦，冇咩問題啦。但係如果逆時針扭咧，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喺逆時針扭咧，佢嘅支秒針係會推喐咗嘅。嗱，順時針佢唔會喐嘅，逆時針就會喐啦。咁呢樣話俾你知乜嘢咧？即係話如果你校呢隻錶嘅時候，係盡量唔好逆時針校錶啊！我咁樣做係唔啱㗎，咁樣係示範俾你睇嘅啫。你哋自己屋企千祈唔好咁做。佢頂得喐支秒針，即係話佢係有啲機械係有啲衝突啊，發生一啲。咁如果你長期都係用逆時針去校錶咧，咁你呢個八系機芯就好快彎嘅咧，應該就所以就唔好做呢樣嘢啊。我扭翻粒的先啊。咁另外咧，雖然佢一隻攞咗 ISO 嘅潛水錶啦，咁點解我知道攞咗 ISO 咧？就係通常你見到呢度寫住 Divers 200米，咁就係即係佢攞咗呢個 ISO 嘅認證嘅一隻潛水錶啦，即係一隻真嘅潛水錶啦，至少一隻啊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佢有個缺點嘅，
就係個扣咧就冇 extension 嘅。通常真嘅潛水錶就有一個，即係好多潛水錶都有一啲 extension 啦，但係佢即係方便你戴手套啊諸如此類咁樣，但係佢冇嘅，就咁一個扣嘅啫。咁就呢方面就有啲嘅，我覺得有啲失望嘅，真係，因為通常精工嗰啲都會有嘅。咁跟住你見到佢寫住 base titanium 啦，咁又多咗個古怪字啦嚇，即係話 super titanium 跟住又 base titanium，即係全部都係 titanium， 但係可能全部都唔係 titanium 嚟㗎。咁啊，我唔知啦呢個就。咁但係佢嘅扣咧，同雞泡魚就有啲唔同嘅，因為雞泡魚咧就冇呢個掹落嚟呢個保險扣嘅。咁呢隻歐洲嘅限定版咧就有呢個扣。咁我覺得潛水錶係如果你問我自己嘅意見啦，我覺得係應該要有翻個保險扣咧，就似樣少少嘅啊。咁啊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廉價嘅扣嚟嘅啫，所以都冇咩特別嘢好講。反而條帶咧就幾得意嘅，佢同嗰個雞泡魚都係唔同嘅啊。呢度係有啲即係類似少少似 Seamaster 嗰種嘅做法啦。呢度兩條線係拋光咗咁樣，錶圈係60 K 嘅，扭起上嚟都幾順手，扭唔翻轉頭，冇得喐，非常好，單向嘅，但係就冇咩特別啦。當然就個錶圈就冇唔係啲咩陶瓷啊咁啲咁嘅嘢啦。咁係咯。簡單嚟講，成隻錶就係咁樣啦，實心帶嚟嘅。咁啊，雞泡魚咧有啲就係空心帶嘅，我唔肯定嘅，因為我冇買過雞泡魚啊。但係我聽聞好似有啲空心帶就唔係咁好。咁佢呢隻嘅歐洲限定版就係實心帶啊，非常實際嘅一隻錶啊。當然佢有啲厚嘅，其實不過。因為佢嘅八系機芯本身就係厚嘅，所以逢親用親八系機芯嘅錶咧，都係偏厚嘅。咁但係如果一隻廉價嘅潛水錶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已經俾到嘅嘢俾晒你嘅啦。即係如果可以俾埋個藍寶石鏡面，咁當然更加好啦。即係但係佢都係普通礦物玻璃面嚟嘅啫，咁冇乜所謂啦嚇。即係如果你中意嘅，你可以自己換嘅。我覺得呢啲不過唔換都冇乜所謂。咁就大概港幣3000蚊到啦，即係佢應該貴過不鏽鋼嘅雞泡魚少少嘅，咁但係就個價錢都仲係屬於好即係一個比較平價嘅水平啦。咁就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嚇。Citizen 嘅 ProMaster 嘅自動潛水錶，2021年出品嘅，咁就間唔中我都講下新錶啦。咁雖然我都主要都講古董錶，咁就下次再講其他錶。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